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哋係 Courage， 又嚟到一年漏口咯。繼續。青年聯合聚會。我再有一次，1、2、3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Courage， 又嚟到1年1度嘅青年聯合聚會啦。係啦，我考下你哋先，知唔知今年青年聯合聚會嘅主題係咩啊？唔知，咁就啱啦，我哋都唔知啊！一齊咧去直擊一下現場啦。雖然佢好 I， 但係我唔會理佢嘅。我嘗試下將啲 I 人喺1年裏面扭成 E 人。Hi Fiona。嚇！我哋而家，你係咪真係知啊？其實見唔見冇人嘅？211嚇！I Q 我哋咁衝入去人哋度，唔似喎。Sorry， 講真。玩咩遊戲？尷尬得過呢個，不如我睇下仲撞多幾多間房啊！好尷尬。我尷尬啦，真心。咩啊？你唔係有嗰啲？你冇咩？ Vacation 嗰張冇喎，你 send 嗰個 render 有咯，全世界都有。我冇呢張嘢啊！有啊！邊個 send 俾我啊？哦，你唔係個團，你唔係個。我唔係啊！點解嘅？我唔係。04定05啊？我哋。07啊？什麼？點04啊？喂，係咪啊？係咪另外一道門啊？哇！呢個遊戲好好玩啊！我哋可以玩歷奇嘅。三位超級嘅同事。花蘇啦，你要唔要？You want some？睇少攞咁多，我都分呢個嚟。佢話俾數。慢慢啊。我哋可以夾住呢我哋呢度超級咧，除咗飲嘢之外咧，去睇下經文啦，睇下人哋嘅分享啦，去聽個 YouTube 都得嘅。Let's go。好尷尬咁樣睇住。所以5件。別離，感恩。超咗一個點。嘅處理，咁我哋就。叫咩名啊？但我哋揸住個杯入去會唔會太超啊？我使唔使抌咗先啊？真係會係咁樣咩？我哋有半段片喺度揾房。係啊，碌下。送俾你，到呢隻啦，我幫你簽埋隻狗眼啦。呢隻狗眼看人低。嗰隻。我哋冇講過話要做忍笑任務啊！唔好特登搞笑 Annie。你隻 Nobi 啊？好靚喎！似啊！第一隻係咁㗎，老師話第一隻係咁㗎。我有眼鏡㗎，超得意。老師係咪你整㗎呢隻？唔係我整嘅係呢隻婷婷老師整㗎？係咪啊？咩？係啊。好靚喎！個台有冇得細啲啊？
即係又有嘢飲，又拎嘢走，係咪？有啲離譜啊！ 頭先去咗一個 workshop 啦，咁跟住畫咗幅細嘅畫，睇唔睇到？咁而家要去第二個 workshop 啦。頭先嗰個係講祈禱，我而家呢個就係學點樣做靈修分享。咦，上一個 workshop 未完喎。我嘅 partner，我哋飲呢個西，你哋呢個係咩？可唔可以飲啊？西芹菠蘿，西芹牛油果，我買咗幅畫。好靚喎！有冇教學㗎？冇啊，佢係俾幾個顏色你，跟住你自由發揮，跟住我就畫。呢一個係多估下先，係鹹蛋黃，冇錯。呢個係夕陽無限好。Hello Smarty 啊，其實啱啱我見到咧嗰邊嗰支 AY 旗咧好特別，同我哋每個堂會嗰啲咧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我見到啦，佢喺中間，同埋冇咗堂會個名之外，佢側邊圍住個邊咧，仲有啲唔同嘅地方。係點解會有咁嘅分別嘅咧 ？OK， 咁你睇唔睇到唔同嘅地方係多咗啲乜嘢啊？佢多咗側邊嗰啲鬚鬚咯。冇錯啦，咁咧喺呢個禮儀上邊咧，呢一個就係室內旗，即係掛喺室內嘅旗，同我哋喺室外升嗰啲旗係唔同嘅。咁所以你見到鬚鬚咧，就代表佢係掛喺室內嘅旗；其他有窿同埋冇鬚鬚嗰啲咧，就係升嗰啲室外旗。哦，原來係咁，咁大家都要知道啦。豪哥離我而去嘅，得翻我自己一個，我哋一齊去探晚會啊！G04邊啊？我哋又花一半嘅時間去揾 G04邊。好，其實 G05都幾好聽嘅。點解啲人可以揾啲房揾得咁快？係咪啊？G04係超級啊！但係點解我哋要去探阿妹嘅？阿 Y 又識，你係大教士，我哋又騷擾佢。大教士一定諗緊點解又係我哋騷擾佢，仲超級緊。好離譜。問好。入唔到嚟影你啊！係啊，就係想去唔俾人入嚟啊！書就係你一完咗，我哋即刻揾你啊！係啊，好可惜咯！我覺得如果頭先有，可能要問佢哋攞翻啲片咯，佢哋自己有，但係我唔知係邊度咯。跟住咧，我有自己偷拍，但係因為勁黑，所以可能覺得唔好，但係偷拍少少，睇下用唔用靚啲之後。跟住我就拗入杯超級嘅嘢飲，我裝咗3個 workshop 而家。你又拗同我一樣。有食有拎 KOL， 有啲位係幾好嘅，覺得好有深度啊，好有深度。原係佢教都唔知啊，以為仲未個導師仲你快啲坐低。哇，好靚啊！有幅畫啊！坐低先啦。坐低先。繼續又喺呢度，大家冇睇錯，同埋今次冇豪哥，唔使俾人鬧。豪哥成日都鬧我㗎。咦？點解佢哋會喺出邊嘅？點解嘅？點解會係咁嘅？我覺得通常多人嘅地方我哋都唔好行過去，危險，好危險啊！越嚟越多人嘅啲地方都好危險㗎。哦，係咪呢度啊？呢度入㗎係咪啊？係啊，呢度入嘅。咁我哋入去啦又。咦？但點解咁暗嘅？好似去先，係個紙啫。我哋入去啊！我哋睇下橋做成點先。冇筆就大家人將手翻。多謝你。係啦，咁咧大家知道大家呢一個 topic 係乜嘢？會有啲恩慈。問題就係我哋大會 camman 媒體部幹事光明哥哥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開心啊！你今日影咗幾多張相？哇！你咁樣問我答你唔到喎。你哋今日有咩期望？我期望快啲影完相。你見到我哋 courage， 你覺得點啊？一流，冇得頂，真係正。一定要 follow。可唔可以讚
courage 三樣嘢。 Courage 啊，嗱，有創意啦，人又專業啦，又靚仔靚女啦，OK，又有誠意係嘛，做嗰啲嘢，耶！一齊去睇，逼咗光明嗰個站，我哋真係好開心啊！我哋。差啲人。我哋又花10分鐘去揾個 room 先，唔係嘅，我哋今次係去最底層探訪遊動，嚟啦！個形象咧都會係一個好大嘅衝擊，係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創傷。咁我哋知道豪哥咧就喺呢度學點樣探訪啊！我哋睇下佢個樣，喺最前邊，最後咯，但係講到。會同病人去傾到咁深入嘅，我哋可能會傾，會覺得正遺棄嘅感覺啦嚇。OK。轉走，快轉走佢人過嚟啊！快啲轉。都喺呢度攞咯。喺嗰個碗度攞。我讓你抱翻，真係黐飲黐食界 KOL 喎，係我完全搞唔掂，根本我自己出一集。豪玩豪食啊！係啊，真係我去任何一個真係豪哥。我第一個去超級飲完2杯，再去上面整狗仔嘅 workshop 收禮物，到而家為止我收咗3隻狗仔。喂，呢度仲有一隻。冇啦，我啲隊友散落晒去每個角落度，冇人記得我噶啦。今集我諗都要喺呢度完啦，但係真係好開心，希望下一年你哋都可以參與我哋嘅當中，一齊同我哋一齊分享呢份喜悅。多謝你，下次見，拜拜。今日主題啦，今日嘅主題咩咧？唔記得咗。係 We You and I 啊，講多次。We are you and I。係 We You and I。 We you and I。 We are you and I。 We are you and I 啊，寫住嘅。 We are you and I 喎。係咯，我啱喎。係啊。係咯，我終於完咗一日嘅活動啦！知唔知今日主題係咩啊？我終於知啦。係咩 We are you。 係啊，就係 We are you and I 啦，即係咧，無論我哋係邊個地方、邊個國籍、邊個堂會嘅朋友啦，我哋都係喺上帝入邊咧係一體嘅，所以希望我哋唔同堂會嘅青年人咧都多啲交流啦，我哋咧都喺上帝入邊係合一嘅。好啦，繼續留意我哋 Courage 嘅新片啦，拜拜。我想訪問下阿 Y 啊，你覺得我哋今日我哋5個有冇咩唔同啊？嚇！你有冇覺得我今日靚咗？我好似關心你關心得多咗嘅喎。其實我想講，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任務，我哋逐個講啦。我就係要問你3次，我靚唔靚？我靚唔靚？長期靚。我講咗3次啦，第3條片係阿 Y 嗰部機度。我就係要拍你3次，同你叫你擰個口過嚟望住鏡頭。阿 Y 阿 Y 阿 Y， 唔好望過嚟。我完全唔知。喂，我想問點樣搞？佢為咗講呢個，佢專登收埋你幅畫。我唔見咗幅畫，我收埋你幅畫，跟住諗住問再拍你膊頭攞翻。佢整唔見你幅畫，然後你揾翻。唔係喺寶源幫我揾翻㗎。寶源攞俾我。然後到浩橋啦，浩橋你嘅任務係乜嘢啊？我要喺佢唔知情嘅情況下扮可愛。冇望佢，冇望過佢。我基本上係睺佢冇 eye contact 嘅時候做㗎嚇，所以佢應該唔知嘅。你係下一個 workshop 呢度啊？係我喺呢度。可愛咗喺邊度？我想問。我平時就係唔做呢啲嘢，唔知點解會有呢個 task 咯。不如咁啦，而家做一次啦，望住鏡頭。咁你估唔估我嘅任務係咩啊？唔係同我食飯啊嘛，坐埋嚟我哋張台。係。我嘅任務係要喺阿 Y 個碗度夾嘢食。你夾咗2箱，你喺我話佢喺我乞衣兜度攞飯食咯，我已經冇餸啦，係咁夾我啲
送咯。你知唔知點解我要做咁多次啊？因為話張卡過熱，錄唔到，所以我要再做多一次。咁 Annie 咧？我去到嘅時候，阿威已經差唔多食完，我都係同一個任務。一行過埋嚟咩？我係冇，佢已經食完啦。有冇失敗？大懲罰！我唔知點解佢咁興奮，因為佢都失敗咗。做到起碼我嘗試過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啦。我哋要上車啦。好啊，你扮可愛之後就可以完啦。扮可愛。依家 IG 呢度。OK，我教你啦。就係你啫嘛，唔係我啊。好澎湃咯。扮可愛。唔好急走佢，唔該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要關心下我哋嘅組員，我哋嘅新組員阿威。有隻傻。係咯。有冇綠豆香一拎跟住掉？啱啱先話要關心阿威。尊重我。做嘢啊！唉，cut。佢人係咁嘅。一直錄緊㗎。真係好唔尊重嘅。你自己走咗，自己 cut 機。係咯，繼續。我哋要上去啦。係啦，你關心，拜拜。下年見。下年繼續參加。大家好，我哋係 Courage。睇呢條片記得 like 啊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同埋記住撳埋下面個啷啷嘅。如果有啲咩意見或者有啲咩想我哋拍嘅話，記得下邊留言。下一段片見啦。 God bless。